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營養醫療教室。我哋繼續有靚女 Dr. Sandy Pan 腸胃科，其實係咪腸胃肝臟專科咧？係咪？係腸胃肝臟，但係都睇膽管啦、係胰臟啦、腸啦、小腸嘅哇所有乜嘢都乜嘢都下邊嗰啲子宮嗰啲就唔關。就唔關事，係啦，好勁啊，Dr. Sandy。咁咧，我哋今日有 Dr. Sandy 繼續同我哋講上一集咧，好精彩嘅，講呢個腸癌啦。咁有少少提翻大家啦，我哋之後都有傾過，就係話其實咧有好多嘢咧係冇症狀嘅。我哋有時要去到痛嗰啲咧，就已經係好 advanced 咁，所以咧真係啦，預防勝於治療啊，做啲 screening 啊。咁我哋講呢個 topic 之前咧，講今日個 topic 啦，之前咧就想有個 disclaimer 啦。大家今日我哋講嗰啲嘢都係好學術嘅，講一啲資訊俾大家嘅啫。如果自己有啲乜嘢問題，記住揾翻相熟嘅醫生啦。好啦，我哋今日嘅 topic 咧係常見嘅，我有好多客人都見嘅，就係呢個腸道敏感啊，或者俗稱玻璃肚啊。我有好多朋友都係嘅。一食完啲嘢咧就唔見咗唔見咗人㗎啦，咁就話要去廁所，尤其是男士啊，啱唔啱啊？係咪其實佢哋係容易啲腸道敏感嘅咧？反而我見得女士多啲。係啊，係啦，女士多啲。係但係男士都有見嘅。係有機會係男士食得比較油膩啲。哦，係啦，原來女士就食得清淡啲啊，少啲油啊嗰啲咁樣。嗰啲但係 in general 咧，我哋講嘅腸胃敏感，即係腸易激啦。係即係功能性腸胃病啦。功能性腸胃病嗰個定義就係咧，係個功能嘅問題，唔係因為你本身條腸個結構啊，或者係有啲 organic 嘅嘢，即係唔係一啲咩腸炎啊，或者生咗啲潰瘍啊，或者生咗一嚿嘢喺度啊，即係真係有個問題。嗰啲功能性腸胃病咧，你通常做 N 咁多測試，你未必去揾到一啲好嚴重嘅嘢嘅。OK，但係就個功能出咗問題咧。即是佢做唔到佢應該做嘅嘢，可唔可以咁講咧？同埋佢個反應比較激啊，係啦，即係譬如話我食啲嘢落去咧，我就冇嘢嘅，即係嗰個胃會膨脹，咁跟住之後佢就會蠕動消化咁樣，跟住就排便啊咁樣。但係有啲病人咧，可能一食嘢落去咧，嗰個胃由冇嘢去到一脹咁樣咧，呢一個動作咧對佢嚟講係好衝擊，係啦，係好唔舒服嘅。係跟住條腸又會喐得扭得勁啊，又扭得快啊，咁啲嘢快嘅咪出嚟咪會變咗爛咯，係啦，咁你條腸扭得勁嘅咪痛咯，係啦。即係好似話有啲人飲奶就搞唔掂，有啲人就搞得掂。其實呢個咧就係嗰個酵素嘅問題，咁又關唔關嗰個腸道功能性嘅問題咧？其實就腸易激受兩樣嘢影響，一就係情緒，OK，二就係食物啦。食物好多人都唔同嘅，有啲人係一啲牛奶類嘅嘢，dairy 嘅嘢啦，有啲人係一啲高福明嘅嘢，即係高福明我哋講係多氣啲嘅食物啦，例如有啲乜嘢咧，大豆類嘢啊，椰菜花、西蘭花、洋葱、大蒜嗰啲，咁好多時食呢一啲咧。嗰個 complaint 即係佢哋覺得嘅 symptom 就係脹氣，好脹，係啊，脹氣話好似成個波咁樣。係。跟住有時就唔係淨係個肚，唔單止個肚唔舒服啦，連嗰個大便嘅習慣都改變嘅，係啦。咁譬如話有啲人咧就係會容易大便爛嘅，有啲人就係條腸喐得慢啲，就係會便秘嘅，係啦。咁所以就其實佢一個 spectrum 裏邊咧，佢都可以有好大嘅 variation。有啲人淨係痛，有啲人就痛加大便習慣改變啊，有啲人就淨係便秘啊咁樣，係啦。咁我平時即係每日睇嘅症嘅，咁通常都好多時都係脹氣啦，肚痛啦，胃痛啦，或者大便習慣改變，係啦。咁大便有血嗰啲咧就另外一回事啦，係啦。即係譬如話我哋大便有血嘅，咁其實即係呢個係其中一個症狀，我哋都係真係要investigate。但係 by definition 腸易激啊或者玻璃肚啊嗰啲就唔應該會見到有血嘅。咁其實有冇話咩人士係容易有呢啲咁嘅腸嘅問題咧？
其實女士係會多啲係，OK，女士係會多啲。咁同埋就50歲以下咯，嚇。竟然50係歲以下，啦係啦之前嗰就50歲以上，我哋要 check 係啦，係啦。年紀大啲嗰啲我就少啲見呢一啲功能性腸胃病嘅，係啦，可能係因為佢哋喺嗰個年齡咧，我自己覺得啦，有時嗰啲生活模式啊，或者係個壓力啊，或者對人生嘅睇法啊，係啦，都已經有啲唔同咗，係啦。咁變咗我睇嘅通常都係後生或者係中年咯，係啦就會多啲。咁同埋有一個都幾 common 嘅 feature，可能係我啲 patient 裏邊或者真係1/3嘅病人啦，本身個性格係容易啲諗多咗啊，容易啲 stress 啲啊，容易啲即係好似我成日都話，好似個大腦有啲精神緊張，令到個腸啊、到個胃啊嗰啲都緊張埋，係啦，令到佢所有嘅症狀都誇大咗100倍，send 去大腦嘅信息又誇大咗100倍，令到我食個菠蘿包，我覺得冇嘢嘅，但係有啲人食完之後，哇覺得好頂好脹啊咁樣，即係呢啲就係誇大咗嘅信息咯。咁其實佢哋嗱，即係呢啲咁嘅玻璃肚啦，會唔會話屙下就冇事咁樣？定係我哋幾時先至需要？喂，唔係小嘢嚟㗎，唔可以成日咁樣做㗎喎，咁樣。嗱，其實咧就好多時嗰啲腸易激咧都係好典型，就係痛，跟住就想去屙。咁屙通常咧都係有啲大便習慣改變啦，譬如話爛啊咁樣。但屙完之後咧，好多時個痛又冇咗。係。咁亦都唔係 progressive 嘅，即係唔係話越嚟越頻啦，亦都唔會見到有血，唔應該見到有血，係啦，亦都唔會係好少係夜晚嘅，好少話夜晚起身會痛醒咗去廁所嗰啲，同埋通常都係有個 trigger 嘅，即係譬如話食完某啲嘢，好多時我聽到啲病人就係食 buffet 啦，食完 buffet啊，或者食完啲辣嘢啊，係啦，即係有啲人係真係有啲好 common 嘅 trigger 嘅。咁呢啲嘅病人就會即係呢啲係一啲典型啲嘅腸易激嘅 pattern。但係如果你係持續嘅，或者你係有啲紅旗症狀，譬如話係大便有血嘅，或者係發燒嘅，或者係真係即係成日痛喎，胃口差喎，甚至瘦喎咁樣。咁貧血喎，咁呢啲就唔應該，腸易激唔應該會見到呢啲嘢，係啦。咁所以呢啲就因為但係病人其實好難分嘅，所以好多時都應該要去睇睇醫生，係啦，去睇睇究竟係咪真係似腸易激啊咁樣。咁但係當然越後生嘅我哋就對一啲 significant 嘅嘢就未必有譬如話後生嗰啲我哋就會諗或者啲克隆氏症啊，或者係潰瘍性結腸炎啊咁樣。如果唔係腸易激啦，咁但係如果譬如話年紀大啲嘅，咁我哋年紀越大，我哋就越要諗我會唔會係其他嘅嘢，譬如話係即係啲腸嘅息肉啊，或者細胞或者係一啲癌症啊咁樣咯。係，但係喺營養角度嚟講咧，屙得太多都唔係咁好嘅，屙晒啲嘢出嚟都未吸收，你又屙咗出嚟，咁所以咧點都要揾個 trigger，即係好似 Dr. Sandy 話齋，究竟係情緒嘅問題啊，定係真係有啲飲食我哋真係 handle 唔到啦，唔好咁為食咧，呢個就係要留意啦。咁我又想問啦，你頭先又講話嗰個胃又會脹啦，跟住個腸又會脹，令到痛啦，咁胃痛啦，係咪又有細分嘅咧？又會唔會係我哋點知幾時我哋要去睇醫生咧？因為我哋有啲朋友咧，成日壓力大咧，佢又胃痛咧，求其食2粒唔知咩胃藥啊，求其喺萬寧買嗰啲喎。咁你又點睇呢樣嘢咧？係咪真係得嘅咧？嗱，胃痛可以好多原因啦。我睇好多胃痛咧，就係啲功能性腸胃病，即係你擺個鏡入去咧，其實就冇咩嘢揾到嘅。有時我哋可能會見到幽門螺旋菌，喺香港嚟講，可能10個人裏邊可能有4-5個都有幽門螺旋菌。咁有幽門螺旋菌嘅病人係可以個胃唔舒服嘅，不過大部分人都其實冇乜特別症狀。咁亦都可以其他嘢啦，譬如話係胃潰瘍啊，甚至胃癌啊咁樣。咁就或者好嚴重嘅胃炎啦，胃炎個個人都有啲㗎啦，其實你入到去，因為個個人都有少少紅紅地啊咁樣。咁因為始終你個胃每日要處理咁多嘢啦，有時真係胃酸倒流嘅，
嚴重胃酸倒流咁即係咁佢會有啲症狀。係。但係有好多嘅病人即係痛咧，其實就係一啲功能性嘅嘢嚟嘅，即係對啲食物啊敏感或者係情緒緊張咯。咁佢哋就咁食咗啲藥，撳低咗個 symptoms， 唔再睇醫生，係咪唔係咁建議嘅咧？我覺得如果係短暫性嘅，你可以試一試，因為好多時都係一啲，譬如話係有啲人飲酒會令到胃酸倒流差啲啊，或者係食飽滯咗啊咁樣。但係如果你發覺，你成日都要食喎，即係好 regularly，耐唔耐又要食，耐唔耐又要食，耐唔耐又要食嘅，咁尤其一啲紅期嘅症狀啦，胃口差啊，吞嘢塞住去唔到，即係覺得啲嘢唔順喎咁樣，或者大便黑色喎，或者有血喎，瘦喎咁樣，咁呢啲一定就要早啲去睇醫生，係啦。其實呢啲有冇遺傳嘅咧？胃病呢啲？其實有啲 evidence 咧，功能性腸胃病咧係有啲遺傳嘅性質嘅。係。咁就啲 evidence 唔係咁 strong，但係就都有啲有啲數據顯示有機會係有啲家族史啊咁樣。即係後生嗰啲壓力大嗰啲咧，就真係要睇住自己嘅胃啦，就要。咁佢哋會係點樣同醫生講？佢就即係定期檢查，定係去到某個位，我哋照完胃鏡或者整完腸鏡，我哋要幾耐再去覆診？你覺得係一個比較穩陣嘅時間啊？我哋腸鏡咧就有晒指引㗎啦。喺香港都係跟美國嘅指引嘅，就係45歲開始做大腸鏡啦。胃我哋冇乜特別嘅症狀，冇乜特別嘅指引。係啦，咁我哋就跟症狀咯，係啦。不過我自己就會覺得即係到某個年紀咧。譬如話30歲以上啦，係啦，咁就喺香港嚟講，我覺得起碼做個吹氣嘅測試，睇睇有冇幽門螺旋菌。咁就因為幽門螺旋菌可以輕微增加將來一個人患胃潰瘍或者係胃癌嘅風險。係啦，咁值得去做吹氣測試睇一睇有冇咯。係啦。好，咁即係講到尾咧，其實做呢啲咁嘅測試好重要啦。仲有啲咩預防嘅方法咧？當 Sandy 喺呢個腸道嘅問題啊，或者係呢個胃嘅問題啊，你覺得有啲乜嘢你會俾我哋嘅觀眾有啲建議咧？我會建議咧，均衡飲食啦。係啦，我哋上一集都講咗話，即係要預防腸癌嘅，我哋要食要高纖維嘅。OK，要食多啲蔬菜啊、生果啊，唔好食咁多高溫嘅紅肉啊，煙酒就盡量要少啊咁樣。咁個胃咧我覺得好緊要嘅就係要3餐都要定時咯，係啦，因為香港好多人咧都係會 skip 一餐啊，或者唔食早餐啊嗰啲，因為其實嗰個胃係一個好似一個 body clock 咁樣，咁定時定候佢就會 expect 你會有嘢食，係啦，跟住就會整啲胃酸出嚟啊，咁你冇嘢喎，喺度搞，你冇食物喺度佔住個底，咁變咗有啲人就會俾啲胃酸會揦到唔舒服啊，即係久而久之就有問題啦。或者係佢唔食一餐嘅，跟住到佢下一餐話好肚餓，跟住就狂食，食得好快，食得好多，跟住就會撐到滿晒啊咁樣，咁變咗就會唔舒服啦，頂住啦，又會增加胃酸倒流嘅風險。咁所以定時要食啦，同埋均衡飲食，同埋就都要我成日都覺得咧我成日同啲病人講咧，做個食物記日記其實係好大幫助。係啦，你呢個食物記日記你越 detail 嘅，你寫晒每日食啲乜嘢、飲啲咩、奶茶、咖啡嗰啲你都食埋，你都寫埋落去。跟住你就睇一睇你個大便習慣。我講緊係嗰啲處理腸易激，即係真係 establish 咗係腸易激嗰啲啦。如果即係當然唔係話叫大家去自己 diagnose 係咪有腸易激啊咁樣，即係呢個都應該係醫生同你做嘅係啦。但係真係有腸易激嗰啲咧，去做個食物記日記，去睇一睇係咪真係有個 pattern 喺度。譬如話尤其是係食咖喱嘅，咁我就會係會或者食北京填鴨或者食油膩嘢咧，就會肚餓。咁呢啲就最實際嘅方法就係真係去避咗。avoid咗佢，冇錯。咁其實頭先 Dr. Sandy 你講話啲人咧成日會突然間好肚餓，食到好大咁樣。咁我就諗起一個我媽我媽嘅 theory， 我成日講笑，我媽有一個咧食buffet嘅 theory 係咩咧？就係我哋夜晚食自助餐，早餐、午餐唔好食，
咁咧就唔好蝕俾人哋。跟住咧食到好飽之後咧，再要食個橙去幫助消化。我話即係成件事咧係唔啱嘅，千祈唔好聽我阿媽講，真係少食多餐，啱啱好，令到嗰個胃又舒服，佢慢慢去做嘢，咁就係一個係最好嘅方案咯。所以我哋其實香港人咧，實在太過忙，太過急。咁啊食嘢咧就好似我成日講話吸塵機咁樣吸落去，呢樣嘢都唔好嘅，係咪啊？因為個大腦係需要20分鐘係啦先至飽嘅。咁你喺度狂食咧，係啦其實你就已經滿晒，但係你個大腦未知，喂仲好肚餓喎，你繼續食啦咁。係啊，喂食完之後，喂飽啦咁樣，哇真係擠到滿晒，咁樣就好唔舒服。咁就好唔舒服啦，就千祈唔好再食個橙啦嚇。咁所以咧，我諗大家聽落咧好似好 make sense 啊，好多時咧我哋就知道一件事，做就另一件事。所以講到尾咧，預防勝於治療講咗好多次㗎啦。我哋真係有一個養成一個好嘅生活習慣，唔好睇小壓力啊。係咪真係壓力會有容易衍生癌症嘅？即係呢個 on the side 嘅 note 有冇呢咁嘅 study 嘅？其實係見到有啲人有啲即係有啲某啲嘅癌症啦，係有啲risk factor 嘅 study 咧，係會話係即係之前係會有啲 life event 啦。係啊。譬如話係即係好大嘅生活上嘅衝擊啊，係啦，譬如話家人或者過身啊，或者係要長期係好大壓力啦，譬如話做一個 carer 啊，喺屋企有人唔舒服要長期照顧啊，或者係即係其他家庭啊、婚姻啊嗰啲咧 stress 係啊。咁真係有啲 study 去係啦，係啊，所以就大家都要個 mental well-being 要處理得好啲。係啊，所以有時生活習慣、情緒管理、飲食管理真係好忙㗎，我哋有好多嘢做。咁啊，今日咧希望大家都學到嘢啦，我就學到好多嘢啦。多謝 Sandy 講咗好多嘢。想睇翻之前關於呢個腸癌咧，可以睇翻我哋之前嗰集嘅。咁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啦，嚟緊就嚟新年啦。我出呢條片都唔知會唔會差唔多新年啦。記住唔好食大個胃啊，因為整到嗰個消化得難啦，跟住又肥幾磅咧，你真係為乜嘢咧？咁好啦，大家呢個馬年快樂啦，新年快樂啦！咁我哋再有機會就邀請 Dr. Sandy 再嚟我哋嘅節目講下啦。好啦，有啲乜嘢可以留言我哋㗎？今日講到呢度，下次再傾過，拜拜。拜拜。